Big Tree Park 個爬好犀利，鳥語花香，有唔同種類嘅樹啦。佛羅里達嘅天氣4月份係好舒服嘅，好鍾意行呢度，因為有好多唔同嘅樹木。呢棵就已經有50年，60尺，哇，好犀利！咁樣咯。有時聽下啲雀仔聲，係好舒服嘅，令到個人。樹林裏邊有好多嗰啲小動物嘅聲音咯。80年，呢棵係80年，有100尺，望唔到盡頭，好大。繼續行啦，呢度有個 trail。哇！3500年，160尺。1925年嘅 Hurricane 颱風，真係望唔到盡頭啊！呢棵真係好大好大，好長。咁樣。大家睇下呢度 ，It's really amazing。未見過一棵樹係咁樣嘅咯。呢個 trail 都幾長下，可能要10零分鐘先行完。但係呢個 forest 真係好犀利。嚟睇下呢棵，叫做 Bald Cypress Tree。好多都好高，有幾多尺真係好犀利，好多超過100尺嘅。由細到大，對嗰啲大自然裏邊嗰啲樹木呢，我都好鍾意嘅。係啦，呢度就有一個 side big tree 啦。呢度係 one of my favorite park。好，帶大家睇下呢度咯。由舊嗰啲開始，睇下嘅 history。1600個 late 18,000 272930 5060到2013個 most recent one。
應該差唔多行到最尾。There we go！ 哇！係啦，係佢啦。睇下，真係好 huge 呢個。應該有幾十個人都圍住都行唔完一個圈呢棵樹嘅面積咯。係試得佢圍咗，因為唔可以行埋去保護文物，近啲。一望冇滯，睇唔到個尾，好犀利啊！Age 有2000 year， 係咁咯，389 inch， 40 feet。呢度有啲 bench 可以坐下咁樣，唔可以帶嘢嚟呢度食，淨係俾人哋嚟欣賞咁樣，盡量唔會俾啲垃圾帶入嚟咁樣，保護呢度環境。係啦，大致上就係咁咯。而家行返出嚟啦。喺 Florida 呢度係 Orlando 呢頭咯。咁樣呢個 site 就係介紹呢度啲樹個 big tree。好多謝大家收睇啦，下次再睇下可以介紹啲乜嘢。我係豬嘅日常。